以下落嚟呢，就係教你點樣去喚醒你嘅 Candy Heart 小夥伴。首先我哋將扭扭棒順直，冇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然後我哋將扭扭棒呢留一部分喺手掌上面啦，然後呢，再喺食指上面翹3個圈。咁如果你係小朋友嘅話呢，留喺手掌上面嘅長度呢就要留長啲啦，同埋呢翹嘅圈呢亦都要大一啲嘅。咁我哋而家會見到有3個圈啦，1、2、3。咁最上面呢，我哋就稱之為第一個圈啦。咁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將長嗰邊嘅扭扭棒呢，就插入去3個圈嘅中間。係，冇錯，就係咁樣穿過啦。咁然後呢，就去做成小伙伴嘅耳仔。咁如果你想小伙伴嘅耳仔係耷落嚟嘅話呢，咁就可以留長一啲啦。咁如果唔係呢，就可以留返短一啲啦。咁耳仔嘅長度呢，可以自行再調校。咁跟住呢，就再重複呢個步驟啦，將扭扭棒呢，就再次穿入3個圈嘅中間，咁就去做小伙伴嘅另一邊耳仔。咁兩邊嘅耳仔個長度呢，我哋盡量調校到差唔多一樣啦。咁下一步呢，就係將扭扭棒呢，再次呢，就係從後面呢兜過第一個圈，即係最上個圈嘅出面，然後呢，我哋插入第2個同埋第3個圈嘅中間，冇錯啦，就係咁樣兜過啦，第一個圈，然後插入第2同第3個圈嘅中間，咁樣呢，就會令到小狗嗰個頭部呢更加突出啦，嗰個弧度，同埋呢，佢會令到佢個頭部呢顯得更加飽滿嘅。咁我哋可以稍微拉一拉緊啦。冇錯啦，就係咁啦，做得好好啊！咁我哋可以再校一校耳仔嘅位置啦，或者呢就去再調一調整個長度嘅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可以撳一撳小狗頭部近住眼睛嘅位置，咁呢去突出小狗頭部嘅弧度，令到呢小狗嘅頭部呢望落去更加飽滿啊！哇！你 Candy Heart 小狗好有型喎，係咪好可愛呢？咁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做身體嘅部分。咁我哋首先將短嗰邊嘅扭扭棒呢，就圍住呢長嗰邊呢扭一扭先，翹個圈。咁短嗰部分呢，就係身體嘅主幹。咁接住落嚟呢，就係做手嘅部分。首先我哋將扭扭棒啦，如果佢係喺下面嘅條扭扭棒，咁就翹上面啦。咁而家見到喺上面呢，咁我哋就翹返落下面，然後再扭一扭。咁跟住落嚟呢，隔離手都一樣啦。咁扭扭棒呢喺下面，咁我哋就兜返上面嘅主幹，再扭一扭去固定。咁接住落嚟就係做腳嘅部分啦，都係一樣。咁呢，將個扭扭棒要喺上面呢，就翹返落去個主幹嘅下面，再扭一扭。咁喺做另一邊腳之前呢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呢喺身體主幹嗰個部分嘅尾巴嗰位尾末端個位呢，就翹一翹返上嚟，咁呢就做小狗嘅尾巴。咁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同樣嘅方法呢，就去做埋另一邊腳啦。咁如果呢最後呢有一啲扭扭棒嘅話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翹喺嗰個身體主幹嗰度啦，咁就去作為一個收尾。哇！恭喜晒啊！你咁樣就喚醒咗你一半嘅 Candy Heart 小夥伴啊！諗好叫咩名未啊？哇！你感受到你嘅 Candy Heart 小夥伴喺度喐緊啊！睇嚟佢都好想同你見面喎。哇！你嘅 Candy Heart 小狗真係好有型啊！如果想知道另一半喚醒嘅魔法，就睇下一條片啦。係咪好可愛、好毛茸茸呢？用你嘅創意同埋愛嘅魔法，繼續完全喚醒你嘅 Candy Heart 小夥伴啊！Echo。